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宜康最新嘅一條影片啊！你哋準備好晒啲厚衫厚褲迎接冬天未啊？你哋仲記唔記得喺啱啱過去嘅11月月頭嗰陣，多倫多都已經落咗今年嘅第一場雪啦，仲有啲積雪喺條街度，要過咗幾日先至溶得晒喎。之後都間唔中會落一陣薄薄地嘅雪。原來冬天已經嚟到咗我哋加拿大啦，大家出入嘅時候都記住要着夠衫同埋換好對雪鞋啦。睇返我哋12月嘅中國節氣，12月6號已經係大雪啦。字面嘅意思即係會落好多好多雪，即係氣溫亦都會明顯變凍咗好多，而落大雪嘅機會呢亦都會高咗好多。條街會出現積雪嘅日子，亦都會多啲。而喺12月21號就係冬至啦。正所謂冬大過年，冬至係我哋華人其中一個最重要嘅日子。喺呢一日，我哋好多時都會有一個習俗，就係食湯圓啊，代表住一家團團圓圓。而家啲湯圓比以前多咗好多唔同嘅味道啊！好似有紅豆、花生、黑芝麻、奶黃、芋頭等等，唔知你哋又鍾意食乜嘢嘅口味呢？當然，除咗食湯圓之外，我哋亦都會食返餐好豐富嘅冬至飯喎。通常都走唔甩係大魚大肉㗎喇，仲會加隻雞，搞到成枱都係餸。你哋做節嘅時候又食咗啲乜嘢啊？最鍾意又食啲咩呢？係脆卜卜嘅燒肉啊，定滑捋捋嘅白切雞啊？抑或係會鍾意喺白切雞側邊嘅薑蓉呢？不過最重要嘅都係同屋企人一齊開開心心咁食餐飯。除咗冬至，我哋12月成個多倫多其實都好有節日氣氛嘅喎，因為喺12月嘅25號啊，就係聖誕節啦。雖然呢一個係慶祝基督教嘅耶穌出世嘅日子，不過全世界好多人，就算唔係基督徒都好，都會喺呢一個節日度慶祝嘅喎。可能係會屋企擺棵聖誕樹，整返餐聖誕大餐，食下火雞，又或者係趁住假期出去玩下，見下朋友，亦都會可能係出去睇下啲五光十色嘅燈飾。而且啲燈飾亦都有唔同款式、唔同造型嘅喎，好似雪人啊、聖誕樹或者鐘樓等等。又或者係會買返份聖誕禮物送俾身邊嘅人，將自己嘅心意同快樂分享俾其他人。希望喺呢一個普天同慶嘅日子，每個人都可以開開心心咁過。除咗聖誕節會慶祝之外，我哋亦都跟住會好快有另一個可以慶祝嘅日子喎，因為唔經唔覺，我哋已經嚟到2025年最後一個月，即係12月啦。過咗12月之後，我哋就會迎接2026年啦。每年嘅新年時間，世界各地都會放煙花慶祝嘅喎，為咗迎接新一年嘅嚟臨。而多倫多亦都唔例外。喺12月31號除夕嘅夜晚，每年都會吸引好多人去到湖邊嘅地區，欣賞喺凌晨時間開始會放嘅煙花表演啊！睇完12月有乜嘢節日，又係時候同大家玩下遊戲啦喎！今次同大家玩嘅遊戲名係叫做靠邊站，遊戲規則都好簡單嘅。一陣大家就會見到一啲格仔，每個格仔入邊都會有一啲圖案，你哋就要幫手睇下邊一個格仔入邊嘅圖案數量係會最多嘅。而家我哋就嚟試下玩下啦。首先，我哋呢度睇到嘅有2個格仔，你哋覺得邊一邊會多啲波點呢？係1號嗰個格仔啊，定係2號嗰個格仔啊？我哋嚟數下1號格仔先，佢其實係有4個波點嘅。
再睇埋2號格仔呢，係有5個波點嘅喎。咁即係2號格仔入邊嘅圖案數量係多啲嘅。你哋係咪都答啱咗啦？好，我哋又試下睇第2條啦。今次我哋仲係有2個格仔嘅喎。第一個格仔入邊波點就大啲啲，而2號格仔呢，相對嚟講啲波點就細啲啦。咁今次又係邊一邊有多啲波點呢？我哋又嚟數下1號格仔先啦。佢係有4個波點嘅喎。再睇埋2號格仔，佢就有5個波點啦。雖然望落1號個格仔啲波點就大啲，望落就逼啲，但係如果我哋淨係計數量嘅話，其實都仲係2號格仔入邊嘅數量會多啲嘅喎。好啦，我哋又睇下下一條啊。嚟到第3條，我哋依然都仲係見到2個格仔嘅，而呢2個格仔入邊都有個圈圈嘅噃。咁到底係邊一邊嘅波點會多啲嘅呢？睇下望真啲，2號格仔嗰個圓圈入面，中間原來仲多咗一點波點嘅喎。咁當然就係2號格仔入邊嘅數量就會多啲啦。你哋又估得啱唔啱呢？好，我哋又再試下玩下一條啦喎。下一條都依然係有2個格仔嘅，不過就冇晒啲圓圈啦喎，但係就多咗啲波點咁。第一個格仔入面嘅波點，佢哋全部都係打直咁排嘅噃，而2號格仔呢，啲波點就圍埋一堆。咁你哋又覺得邊一邊會有多啲嘅波點啊？俾啲時間你哋數下啊，又或者係可以靠直覺咁去估下都得嘅。你哋數好未啊？我哋又一齊睇下。1號個格仔入邊，原來加埋係有8點波點嘅，而2號格仔呢，我哋數到原來係有9個波點嘅喎。咁即係原來2號格仔入邊嘅圖案數量係多啲㗎。你哋數得啱唔啱呢？我哋又試下再玩多條啦喎。今次我哋見到有4個格仔啦喎。唔知你哋又可唔可以一眼就睇得出邊一個格仔會有多啲波點呢？我哋又一齊嚟數下啊！望下1號格仔先，一邊原來有6點波點嘅，而2號格仔呢就有4個。望埋3號格仔，佢係有5個波點噶，而4號呢就有4個嘅。所以最多波點數量嘅格仔就係1號個格仔啦。我哋又嚟再試下玩多一條啊！呢一條我哋都仲係見到有4個格仔嘅喎，而啲波點呢就排到有個角咁嘅樣。唔知邊一格又會有多啲波點呢？我哋又再一齊嚟睇下。1號格仔入邊就有5個波點嘅，而2號格仔呢，我都數到係有5個嘅喎。3號格仔仍然都係有5個，咁4號格仔呢係有6個㗎，所以今次4號格仔入邊嘅圖案數量就係最多啦。好，我哋又玩埋最後一條啦。最後一條今次都依然係有4個格仔嘅，不過入邊就放咗唔同嘅圖案喺度。你哋又覺得邊一個格仔入邊嘅圖案數量係會最多嘅呢？俾啲時間你哋去數下啊！我哋睇下1號嗰個格仔先，入面會有幾多個南瓜？原來有9個咁多㗎。之後睇埋2號個格仔啊，你哋又數到有幾多棵聖誕樹喺度啊？我就數到有8棵啦。而3號嗰個格仔呢，係有啲打橫排嘅薑餅人喺度嘅喎。咁又到底有幾多塊喺度啊？原來都有8塊嘅喎。
我哋最後睇埋4號格仔啦，有啲蝴蝶結喺度㗎喎。你哋又數到有幾多個喺度呢？原來係得7個㗎啫。咁即係邊一格有最多嘅圖案啊？係啦，就係第一個格仔嘅南瓜啦。總共有9個嘅呢。唔知你哋又數得啱唔啱呢？遊戲就玩到呢度先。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喎。不過都係要同大家講返聲，冬天已經嚟到咗一排啦。多倫多嘅天氣亦都會越嚟越凍，雪呢亦都會越落越多，所以你哋記住一定要準備好御寒嘅衣物，保持一個健康嘅身體，一齊去送走2025年，迎接2026年嘅嚟臨，同埋你哋嘅親朋好友一齊去歡度咁有節日氣氛嘅12月啊！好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